喺上海街服務咗街坊72年嘅一間文具店，做到今年3月尾佢就結業啦。咁所以我哋一入去睇睇有啲咩寶物，我哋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呢一間嘢係呢間喺上海街幾多年？呢個鋪位咧就係1985年喺嗰邊隔離公園仔一舊鋪啊，就喺公園仔嚟嘅。咁啊可惜咧就火燭個舊鋪啊，咁啊85年改咗搬咗嚟呢度。呢個位啊，40年。啱啱40年。啱40年。咁之前咧，做咗幾多年？計埋阿爺咧，差唔多90年。我阿爺掛墳以前唔知1948年佢同我講啊，1948年已經開㗎啦。咁就到1950、1952年度咧，俾咗爸爸，即係交俾我爸爸。咁爸爸都大鬧都70幾年啦。咁就一路做到即係幾年前啦。咁身體麻麻地，咁啊我啱啱就退休，咁啊接受。哇！呢間鋪頭咧有趣嘅地方啊，嗱，佢有一條樓梯，咁樣可以上嚟幾步。呢啲咧就下鋪就上居啊，佢哋可以喺上邊咧住。不過咧，我見咧佢哋就上面做咗貨倉解啫。嗱，佢嗰個地下咧都做得好實淨嘅，用翻嗰啲舊嘅街磚仔啊，或者有欄杆啊保護啊，咁都幾得意嘅。由頭到尾都係做文具㗎。嗱，咁樣一個演變嚟嘅。嗱，即係以前咧，而家呢度我哋叫大達文具行啊。以前咧係大達書局嘅。書局嚟㗎。大達書局，但係有好多文具賣。但係點樣嗱？嗰陣時咧有咩賣咧？就係啲書咧，就係啲小學啲書啊。教科小學書啊，即係現代出版社啊、文化出版社，咩赤讀啊、公民啊、咩健康。所以8、9月咧就洪聲嘅，人山人海嘅，咁而家冇啦，因為已經即係全部直情個供應商啊，直接揾學校咁但係咧講開，即係以前咧就好多面嘅，即係嗰個即係啲文具。以前香港好多工廠，咁嗰啲工廠揾你買咩咧？嗰啲包裝紙，嗰啲膠紙啊，嗰啲咁嘢，好多文具嘅，雙頭筆啊咁樣。咁咧就嗰段即係觀塘啊、紅磡嗰啲工廠區啦、葵涌嗰啲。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尖沙咀咧，就好多嗰啲即係洋服啊、洋服店啊，即係喺樓上嗰啲啊。幫襯你買乜嘢啊？冇嘢，唔係嗰啲有啲整嗰件衫咧，我哋叫拷貝紙薄嘅。啲薄啊，裡面啲白色㗎咁包住啊嘛，你整啲你睇好薄因為唔係嘅。咁啊，我都有送貨，踩單車送貨。哦，以前咧嗰啲洋服咧會點樣咧？佢有個盒嘅，做完衫之後咧，做完西裝之後咧，咁咧就先鋪一張紙，鋪張紙嗰張就拷貝紙啦，然後咧先擠件衫入去，然後就再包好嗰份西裝，然後咧就先閂埋個盒，先交俾啲客人嘅。有時去即係嗰啲郵發寄去即係美國。咁但係咧，佢哋裁衫用雞皮紙嘅，白雞皮紙嘅。係啊，裁衫都用雞皮紙啊，白雞皮紙嘅，做咗樣板。係啊，白雞皮紙嘅，做樣板嗰啲嘢。咁好多嘅嗰陣時有做喺樓上嚟嘅。咁咧就係好啦。以前咧鹽焗雞都要油紙啊。唔係你講啦，鹽焗雞咪用嗰啲沙紙，沙紙就包住鹽焗雞。東江飯店嗰陣時好多以前咧。好多中英人其實最瓊樓啊，啲好多㗎，越精越少。我最中意又抵食又大件，咁但係而家就式微啦。係㗎，1毫紙張。以前香港有啲西餐廳啊，即係賣蛋糕啊，即係佢用糠啊，啲油即係嗰啲辣油嗰啲牛油紙，佢叫牛油紙。牛油紙一直係啦。咁呢即係啲有時啲油浸出嚟，啲牛油紙好嘅，即係唔會溶啫，唔會滲水，唔會滲油。唔會滲油，唔會滲油。嗰啲紅即係大紅紙咧，即係而家都有得賣嘅，即係寫揮春嗰啲紅紙。咁過時過節以前好多人拜神去食㗎嘛，以前而家好多人拜神啦，以前好多㗎嘛。一年四季都有，一路都有嘢賣嘅啫，有嘢客賣。唔係淨係賣呢啲筆啊，唔係就。以前好多㗎，嗱好簡單，以前喐谷球，以前咧啲細路仔嗱，而家就去即係度賣啦，或者我哋買數好多㗎。嗱以前咧即係真係嗰啲細路仔都冇乜地方玩啊，咁放咗喺學校唔係
乒乓波板啊，咁咪好啦。乒乓波板啊，唔係有 iPad，而家唔係啊，而家有 iPad 有遊戲機，乜都有。我哋依家會即係去買個乒乓波板，都唔知邊度買啊！以前就去呢啲文具鋪有得賣噶嘛。以前咧嗱，最靚呢中國嚟講啊，講中國嚟講紅雙喜啊嘛，60蚊一塊，我賣出去，我哋賣出去。而家最平啊，百幾蚊一塊，好薄嘅，嗰啲即係嗰啲膠都薄，200幾300蚊一塊。咁亦都少人玩咗喎。你睇啲後生仔少玩咗嘅，而家玩嗰啲都係即係年紀大嘅。咁啊，以前啊供應商俾我哋鋪頭。即係嗰啲代理商啊，咁樣拆單就咁樣一層咁樣，咁我哋就俾嗰啲即係用戶用或者係學生嗰啲咁樣。係佢而家就唔係我直接學校。所以又冇得做。咁冇得做啦。咁即係減咗1-2層嗰啲銷售場。呢係幾多年後，即係近幾多年，你哋已經係生意差咗咧？哦，如果明顯嚟講咧，就係我諗係2000年之後啦，2000即係2020，總之即係沙士之後就咩嘅，沙士已經開始衰噶啦，其實就因為已經睇到啲即係工廠又搬去大陸啊咁樣嚇。咁嗱，你講開紙啊，嗰陣時咧又要包書噶嘛，有啲用雞皮紙，有啲用膠套，有透明膠啊，嗰陣買多咗咯喎，而家冇，一唔包書添。而家唔包書啲。嗱，呢啲咧就叫雞皮紙。呢雞皮紙要嚟做咩嘅咧？我哋細路仔讀書嘅時候咧，就攞嚟包書嘅。以前啲特別啲咩中華牌啊、咩筆啊、鉛筆把嗰啲嚇，咁啊一開學即係未開學已經冇聲啦嚇，好悶嘅。即係尤其係咁而家冇啦。而家唔買鉛筆添啦。而家唔買鉛筆嚇，咁你毛筆咧？嗱，毛筆而家有啲我覺得嚇，有啲細路仔都唔知有咩用過嘅喎。係啊，呢啲啊，呢啲上大人啊。而家有得賣嘅，唔係乜得賣。問題咧就係冇人用，寫毛筆字啊，寫毛筆字嘅係啊。嗱，呢一本咧就叫9宮格，咁9宮格咧就係咧一格裏面咧一個大格裏面有9個細格，咁樣嚟咧就俾人哋咧喺度咧跟學寫大字嘅，寫毛筆字嘅。即係最近咧。有幾個家長嚟，你估佢咪買本簿，佢買9因歌，佢話佢話教啲孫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呢個9因歌嘛。以前我哋自己印添啊，嗰陣時咧咪唔知呢個啫，唔係淨吸呢咁印個曲筆啊，印個分咁即係跟呢個字體咪跟咯。咁咧嗰陣時我記得我唔知2毫紙半嘅啫。嗱，呢啲正，呢啲有啲帳簿啊。帳簿嗱帳簿有幾種？嗱，首先帳簿咧有好多種啊，即係有啲有咩總帳，有啲分類帳、現金帳咁樣。咁咧幾種咧就係有啲係軟皮嘅，有啲係硬皮嘅。咁但係咧有啲咧就直情呢啲咁樣嘅會計表啊，呢啲叫會計表。有啲係活頁表，即係有4種嘅其實。咁即係以前咧就賣好多，一到3月4月咧，即係要報稅啊咁樣嘅咧。咁咧就好多人即係換簿啦。呢啲咧就以前最多，以前咧25蚊本，咁而家咧就越整越少人用啦。嗱咁呢啲咧，嗱呢啲啊大部分咧，如果而家真係用咧，多數係即係以前用開，即係呢啲呢啲啊現金帳咩帳咁樣嘅銷售啊進貨唔同嘅，咁咧就即係好少人用嘅，比即係嗰啲即係傳統嘅都係帳簿嚟㗎，都係帳簿。不過就活頁嘅。點解會有活頁嘅？點解會有活頁嘅？可以整高啲啊嘛。哦，釘落去呢啲。所以依個申請啊。哦，可以。即係呢度可以買，我整好佢。哦。呢個咧去塊板咧擠呢度，咁呢啲咧就活頁嘅，佢擠上去咧可以咧就加厚佢嘅。呢個咧就係標準嘅活頁帳簿。嗱呢個咧就應付嘅俾人嘅，呢個咧就應收嘅，咁啊都係唔同嘅記錄嘅保障嘅。呢個咧就係銀行存來往嘅，咁啊分得好仔細。嗰種咩機話？帶毛啊！帶毛機。帶毛帶啊！哇！呢啲帶啫喎。我哋冇機，已經冇得出嘅。我哋香港我知冇得出嘅。有咩㗎？呢啲咧以前咧就冇咩玩吸引啦。哦，嗱，我依家咧喺呢度介紹一樣嘢俾大家睇下。我鏡頭先 pan 落去呢度先。嗱，我打開佢啦，大家知唔知呢咩嚟嘅咧？哇，呢個好嘢嚟㗎！嗱，呢個咧就細啲嘅，
number 嚟嘅。咁咧原來呢啲咧就係嗰啲印模嚟嘅，即係咁樣吸印用嘅，即係用啲然後吸落去嘅。呢啲咧就英文字母呢個數目字，哇！呢啲好嘢嚟㗎，依家嗱呢啲好嘢嚟㗎。以前咧我哋咧就係未有電腦未有成嘅時候咧，就有啲印章嚟吸呢啲吸落去。用呢啲係啦係啦係。有大有細㗎。係啊係，就呢啲啊。呢個細。係啊。我哋大咯。係啊。你我拎入俾你睇啊！呢個咧就係呢啲啊。有大有細。因為而家嗱呢啲咧，知唔知係咩嚟嘅咧？喂，你介紹啦。價錢牌咁有大有細，有即係長方形，有即係四方形咁樣嘅，即係好多種類。咁啊睇邊行，即係譬如珠寶業啊，咁買一啲珠寶咁啊，用啲比較細啲嘅。喺呢啲咁你譬如賣衫啊啲咁啊，用呢啲。嗱就係呢啲啦。咁咧佢咧就係呢度咧有啲空位咧，就係用正話嗰啲章咧吸嗰啲錢嗰啲號碼吸上去，然後咧呢啲繩咧就綁住賣金器啊或者賣衫嘅價錢，就係呢啲啊，呢啲價錢牌啊。嗱呢啲美元康港啲牌啊。因為而家已經冇得出㗎啦，有兩間供應商根本冇得賣，因為咧呢啲大部分都係以前啊喺中國大陸做嘅，啲鄉下地方揾人串錢，好平啫嘛，一紮你諗下一紮100個，一紮100個賣幾錢啊？嗰陣時我哋而家講而家都係8蚊啫嘛。8蚊。咦？喂，呢啲係手手工喎，如果細個手工好慘喎，揾人逐張穿過去喎，咁都係肯做，有冇啊？有冇？啊，即係嗱，有社會嘅轉變。嗱咁咧，我而家呢啲咧就係嗰啲黐落白板嗰啲攝石啊、啲磁石啊嘛嚇。但係好多即係嗰啲即係家庭主婦啊、老人家咁啦，咁啊你預知咧就當磁石，就喺雪櫃啊。呢度咩㗎？呢啲咧就我所知咧，因為我嗰陣時都係好細個啦。以前即係我阿爺個年代，幾廿年前咧，就覺得呢啲老人家啊、嗰啲阿媽姐啊啲咧，就要嚟即係工會嘅。哦。咁即係因為我所知咧，就即係喂有本簿仔，因為以前啲銀行咧就唔即係好難開戶口。咁即係有啲即係譬如話啲朋友啊、親戚咁啊。夾會啊。夾會嚇咁啊有個會頭啦，唔知叫咩名嗰陣時，有個會頭。咁個會頭咧就係咁啦嚇，咁啊每個月咁樣供錢。但係有啲人即係會急住思需啊，或者買嘢啊，或者即係做月餅會啊呢啲咁樣喺度，咁咪喺度攞咯。咁有唔知點計利息㗎？哦，係嗱，呢啲我最熟啦。你講啦，你教我啦，真係我知係咁多啫。嗱，以前咧講緊窮嘅時候咧，就會有班朋友。咁啊，大家咧聚埋有10零20個，就每人每個月就供一個數目。係啦。咁然後供一個數目咧，咁就好啦。每個月供完之後咧，就睇下邊個朋友有急需要錢咧，佢就會俾利息。即係譬如話，我哋每個月供10蚊，咁佢呢一個月咧，佢就可能咧就用嗱，我哋有10個人咧，咁即係有100蚊啦。佢呢個月咧，佢可能就用110蚊就攞咗呢100蚊去用，咁啊，然後我哋個會裏面咧就會有110蚊，即係咁樣，係即係等於係利息。咁啊，呢本簿仔咧就係一個證據。以前咧就係咁樣嘅，阿老陳又供咗10蚊，阿鵬又供咗10蚊，咁啊就 mark 低寫低嚇，咁然後就有證有據。咁然後咧就係阿林生佢咧就攞咗幾錢，咁咧全部有。咁所以咧標尾會嘅意思係咩咧？就係呢度嚟㗎啦。就到最後10個人嗰個每個月都有人攞咗錢。大少少錢落去噶嘛，到最後嗰個人佢從來冇攞過錢咧，咁佢最後嗰一筆數咧就比較多啲啦，即係攞埋人哋嗰啲小利息啦。其實咧就大家唔係計較想賺多啲錢嘅，然後有互相幫忙，睇下邊個人因為我哋冇乜銀行喎，即係邊個有急需要用錢咧，起碼咧係有筆大數目喺度咧，係啊，冇錯，幫到手，完全啱啊！入嚟呢度，經過老闆介紹佢哋有啲乜嘢嘢俾我睇之後呢，有一樣嘢好重要嘅，就係睇到我哋香港嗰個歷史嘅文化變化。我哋見到有好多舊物，嗰啲舊物嘅用途同我哋依家可能已經係格格不入㗎啦。但嗰啲嘢仲有冇價值嘅呢？喺坊間覺得佢冇，
但作為我哋香港嘅文化，或者作為一個地方嘅歷史文化，呢啲嘢我哋應該好好咁去講一次，好好説好我哋香港舊故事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，記得訂閱同撳鐘仔啊！